而家同大家講一講下中醫喺治療急症呢一方面嘅問題啦。好多人其實有個誤解嘅嚇，以為急症，譬如話發高燒啊，呢個算急症啦嚇，一定要西醫醫咗先至可以嘅，中醫係唔得嘅。其實唔係嘅啊，中醫治療急症咧係喺古代以嚟咧就係嗰個效果就係好快速㗎啊。關鍵係辨證正唔正確嚇，方法啱唔啱係嘛？前一排我有個朋友佢媽媽嚇，西醫診斷佢係嗰個泌尿道感染啦，仲有可疑新冠肺炎啦嚇。當時佢揾我睇嘅時候，嗰個報告係未出嘅，但係白細胞2萬幾嚇。喺當地已經係治療咗由10日8日反覆咁樣去發燒嚇，都唔退嘅嚇。朝早用咗退燒藥退咗，下晝又燒翻咁噶嚇。亦都喺當地服用過中藥應該係嚇。但係具體係乜嘢藥咧？因為有中藥啦，亦有中成藥啦，比較雜嘅嚇。咁呢度就唔細講啦。反正個結果就係未退到燒嚇。我接手之後咧，就睇咗佢個舌頭情況啦，問清楚個症狀啦。覺得佢係一個濕熱鬱滯嘅問題。對症同佢用咗藥。佢當晚就退咗燒啦。第2日亦都冇反覆。後嚟後續用咗2日嘅藥，徹底冇再燒過啦。包括埋腰痛啊、腹脹啊嚇，一啲伴隨症狀啊，亦都係解決咗嘅嚇，冇再反覆出現過嘅。呢個病例俾我思考就係其實中醫治療急症係效果係唔慢嘅。關鍵係要用得正確嚇，辨證正確，用藥正確嚇，佢可以起到一個好快嘅效果嘅。除咗呢個發燒嘅問題啦嚇，喺中風方面都係嘅。以前咧我就跟過2個老師學針灸，一個係張偉成醫師。有一次佢有一個中風急症嘅病人啦，係嘛，嚟到嘅話係神志不清嘅。當佢針完咗之後咧病人係神志係清醒咗嚇。當時嚟嘅時候活動亦都有困難嘅言語就有阻滯我哋叫言語間隙啦間結個講話唔清楚唔利索嘅。針完咗之後咧係可以正常對答嘅。呢個亦都係佐證之一啦。仲有另一個咧係張忠賢醫師嚇，佢都治療過一例嗰個中風嘅病人嚇。佢哋2個人用嘅方法係唔一樣嘅，但係個結果都係好滿意嘅。所以咧我哋中醫界有個教授叫做劉清泉嚇，佢就講過中醫治療急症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嘅。但係點解唔係每一次都可以取得咁滿意嘅效果咧？咁亦都要睇醫師嘅個人嘅。即使係同一個醫師，佢未必都可以係每一次急症發生嘅時候都可以處理得個效果咁理想。因為呢個亦都同個人經驗啦、當時嘅認識啦、病人嘅情況啦係有關嘅。但係只要嗰個辨證係正確嘅，用藥思維係啱嘅，係可以摸索清楚病人嘅情況嚟用藥嘅話，我相信嘅效果應該係好滿意嘅。如果係有唔滿意嘅時候唔係中醫唔得，應該係當時嘅中醫師未能夠摸索清楚病人嘅情況，唔可以靈活咁樣去辨證用藥，先至導致咗個結果可能差強人意嘅啫嚇。以上就係我對中醫治療急症嘅一啲見解。